9 853 Just for fun 91853，我係 Sky， 我係 Florence。今日我哋要講嘅就係 TVB 好睇嘅劇。我哋早幾集都講過一啲 TVB 好突出嘅劇，之後我哋就係講真正突出嘅劇。應該咁樣講，應該要講啲突出得嚟，仲要冇咁出名嘅。係啦，嗱第一套咧，而家擺喺台面嘅《樂壇插班生》，真係好好睇。我冇聽過。佢嗰陣時係黎耀祥、郭少雲、梅小惠、江欣燕同埋林家棟咧，佢哋幾個咧就扮當時最流行嘅明星咯。梅小惠就係最正，梅小惠係扮 Sammy 咯，佢入邊叫 Yami 咯，好正好正噶喎。佢仲要唱小心女人咁啊！小心女人，小心女人，我想要這變種女人味道。你小心女人，小心女人，只是你不會走到。作為 Sammy 嘅 fans，你收唔收貨？好收貨，真係好邪啊！佢扮得好似㗎。其實嗰條線都好笑，講阿梅小惠咧未扮 Sammy 之前咧，個角色係扮周慧敏㗎。佢叫玉女霞，跟住佢仲會成日喺度唱米少女。不如唱米少女啊！他出舊身無禮貌我的劍，邪道愛魔星際飛閃。佢入邊就話：好，我送俾大家米少女。除咗梅小惠咧扮 Sammy 扮得好睇之外咧，江欣燕扮妹仔都扮得好似，係講嘢把聲都一模一樣噶。嗱，其實上次嗰單嘢咧，我令到大家行家形象受損咧，我好唔好意思。但係你明白，因為我本人咧都係受害者，我係俾人跣嘅。江欣燕把聲係有啲似嘅，佢本身都有啲似嘅。好似啊！林家棟其實都好犀利，因為佢喺入邊咧，除咗扮張學友之外，佢仲有扮郭富城。遙遠的他，不可以再歸家。我在夢裏卻始終只有他。逐年過，無人能接近天幕，為何是你眼淚？為何是一點淚？佢扮好多人，其實都好似。即刻諗起一樣嘢，題外話。福祿壽同佢哋，你覺得邊個扮得似啲？我覺得佢哋真係好，嗰個神水好勁啊！因為福祿壽都係周圍扮噶嘛。佢哋自己原聲唱好似。福祿壽都原聲噶喎。但係問題係，佢哋真係演活咗嗰人嗰啲好笑嘅部分咯。唔知點解反而以前咧嘅尺度咧係反而大過而家嘅，即係佢哋講啲對白咧係好絕核嘅。話説咧就係講啊郭少雲就係扮徐小鳳嘅，咁啊黎耀祥就係扮羅文，咁佢哋咧就係經理人，咁佢哋就鬥嘅。咁有一次咧就係講話阿郭少雲咧，佢旗下藝人阿林家棟阿培培就係扮張學友嘅，出咗隻新碟好成功，咁佢就話不如我哋搞個慶功宴慰勞下大家啦。哇！黎耀祥嗰句對白最正，你咁中意慰勞人，你唔去做慰安婦 Sam 啊，班同事咁落力，我建議咧，我哋應該搞翻個 party 慰勞下佢哋，不如就趁阿 Cindy 生日啦。係咯，你咁中意慰勞人，不如去做慰安婦啊！喂，好正㗎，好 mean 喎！係啊，但係好好笑。如果呢句台詞喺而家，一定唔過審啦，一定係會俾人鬧爆啦。係啊，跟住有一次佢哋喺 lift 度撞到，咁啊郭少雲又係帶住啲好閃嘅好大卡，帶住啲鑽石，跟住佢話：哇，又帶啲朱義盛出嚟啊！不過都好嘅，俾個賊劫唔到色都可以劫財啊嘛。咦？乜今日又着到企街咁啊？仲帶埋啲朱義盛襯飯。我打場麻雀嘅，閒閒地贏10幾隻鑽戒翻嚟咧，我使帶朱義盛。咁啊係啊，但係真嘅都好嘅，咁啲賊唔可以劫色，都可以劫財啊！哇，超 mean 啊！但係好正啊！有一個咧，佢嘅鏡頭好少，但係佢真係扮得好好笑同好似，嗰個就係康華。嗰個康華係扮王菲，好似完全係捉到王菲有一段時間咩啊？點啊？係啊，生仔啊嘛，你唔知咩？咁啊，佢真係咁講嘢，好似跟住有一集都好正。王菲有首歌叫《煩躁》，咁就係唱
唱一啲當地即係佢嘅語言嗰啲咁啊 ，La Chapel，La Chapel 嗰首歌真係咁嘅，嗰首歌叫煩躁。咁咧佢就講有一集咧就係話，哇擺咗好多簽名相喺個conference room 度，咁佢就話做咩當會議室係垃圾房，跟住佢後邊垃圾房、垃圾房、垃圾房。呢個會議室嚟嘅，我哋開會嘅，你個垃圾房。垃圾房，垃圾房。你咁好唱下喎，吔得豆啊！我生女啊嘛，你唔知咩？真係好好笑嗱！但係提到 TVB 咧，有一個女演員咧係我個人好資深嘅，嗰個就係鄧萃雯。咁但係可能大家對佢印象最深刻，巾幗梟雄，巾幗梟雄啊，或者金枝玉葉。但係我今日想講一套咧，當年都紅嘅，但係播完之後個討論度咧冇佢其他嘅咁講，就叫《女人唔易做》。哇，超好睇！即係佢係講得出女人去到某一個年紀所面對社會嘅眼光，同埋喺職場上所面對嘅困境咯。女人眼角膜裡面嘅圓錐狀細胞比男人多，所以女人睇嘢嘅角度比男人闊，可以分辨嘅顏色咧亦比男人細緻。所以女人感情用事呢句説話，我認為只係男人對女人嘅歧視。哇！佢演得非常好，即係成套戲係拍得好寫實。我記得嗰陣時係咪連住㗎？因為我記得好似有個男人之苦定男人唔易，係兩出差唔多。我印象中好似係女人唔易做先嘅，咁就但係嗰套劇其實佢真係都好應該攞視後，十分之好睇。你咁講即係冇攞到啦？冇攞到啊，因為佢唔係親生女啊嘛。最緊要你知唔知嘛？我覺得咁好睇啊！知唔知邊個做鄧萃雯個妹啊？個女配角係徐子珊。真㗎，唔怪之得啦。叫 Ida， 佢入邊叫 Ida。咁呢出戲一定好好睇。好好睇，有珊姐就係好睇嘅保證。就係信心嘅保證。冇錯。珊姐永遠都會出現喺我哋嘅 channel 入邊，因為我真係好中意珊姐㗎。如果大家想知道咧點解我咁愛珊姐嘅話咧，你哋可以揾翻我哋以前有一條片出嘅話，就係講聖誕跨年。你就會知我點解咁愛珊姐㗎啦。同埋咧，其實除咗女人唔易做咧，佢仲有一套咧，好似 sitcom 咁嘅嘢。咁但係嗰陣時咧就係逢週末咧先播一集嘅，咁就係叫 Loving You，有1同2嘅，就佢同薛家燕同鄭嘉穎鐘景輝嘅，因為咧佢哋係每一集咧佢哋都係5連冠嘅，哇！佢喺入邊做，應該話佢哋4個都做得好好。我記得鄧萃雯有拍過一集嘅角色咧，就係講佢做妓女嘅，咁有一集咧就係講佢內地落嚟落咗香港嫁咗俾鐘景輝，即係嫁咗一個老嘅男人。其實佢係每一集一個故事。但係佢發演技得發揮得好好，同埋頭先講嘅女人唔易做，我都好推薦咧。另外有一套都係同樣嘅題材，都係講一啲女人嘅鬥爭嘅，就係女人最痛，就係米雪、張學義同埋滕麗明做嘅。佢係講懷孕嘅女人、工作上嘅女人、家庭嘅女人、感情嘅女人。佢係講女人向嗰個位置面對嘅難處，甚至佢會講一啲身形上面嘅嘢，因為講滕麗明咧係胸部好大嘅佢個角色，咁佢個劇會講到佢點樣俾人笑啊，佢點樣俾人即係騷擾啊咁。即刻好想睇添，你咁講。係啊，係好睇。哦，嚟啦，等我嚟啊！快啲啦 ，baby！ 我都話我叫 baby 唔係叫 Gigi 咯。呢句你唔好睇小自己咯。明明係 G， 又話自己係 B。最後其實就係佢講出嘅意思就係關於選擇嘅問題咯，即係你會點樣去選擇咯。但係佢3個當然演得最好，但係個 MVP 咧又係鄧萃雯。No， 係江美儀。江美儀係做佢哋嘅3個嘅死對頭，喺同一間公司入邊，哇，好好，佢做得好好。有一個劇情就係講阿米雪咧，佢賣化妝品嘅，有一個化妝品咧就賣好貴，就話880蚊一額嗰個晚霜咁啦。開會嘅時候，江美儀就吉佢啦，哇！你咁狼，你唔笠對絲襪去打劫銀行咁啊！佢賣180蚊，而你哋嗰隻咧賣880蚊啊！哇！你都幾狼㗎噃，咁狼冇笠對絲襪打劫銀行，真係好正。跟住同埋佢不停會喺度咧電個上司。我都係俾奸人所害啫嘛。奇怪啊 ，so strange。No，GM relax。捉實呢隻癲雞乸啦 ，no manner。
Oh my God 咁咯，佢會講好多英文咧。你明知咧佢係就係喺一套戲入邊咧，佢係一個俗稱嘅奸角啦。但係你唔會討厭佢噶，因為佢真係演得好好。佢叫 Angela Auntie 啊。我想講 TVB 以前啲戲咧，確實係啲台詞都寫得幾夠薑。係啊，好絕好 mean 嘅。我又諗到嗰個好經典嘅，有錢大晒 ，sorry， 有錢真係大晒。你咪以為有錢大晒啊 ？Sorry， 有錢真係大晒。即係你諗下，以前啲編劇係可以寫到呢啲嘢嘅咯。即係個尺度啊，可以係好生活化。其實根本你生活就係會遇到呢啲 mean 人㗎啦。米雪咧最後就係離咗婚嘅。咁佢原本嘅名咧就係叫錢太 Cash 太。咁佢就有一集影佢有講㗎啦。啊，大家咧就唔好再叫我 Cash 太啦，就叫我 Noble 就得㗎啦。但係阿哥尾咧就死咬住佢唔放，就話阿錢 Cash 太咁啊。以後唔好叫我 Cash 太啦，叫我 Noble 啊。因為我同我先生分咗居，搞緊離婚。Foodie 啊，做乜你咁老先至嚟玩中年雙失啦？又離婚噃，試咗俾個姊妹坐埋個位，自己仲要帶埋個肚添。不過唔緊要啦，以前呢嗰啲咁嘅粵語長片就會興幸福 icon 啫，而家唔興噶啦，而家興 tough icon。你得嘅前 cast 太真係好正啊！佢 mean 到出汁啊！如果我冇記錯嘅話，呢套好似係佢去咗 TVB 嘅第2、第3套劇嚟嘅啫，即係佢已經好出彩。其實佢真係佢係一個但係佢一直都冇乜機會做女主角，佢好似冇演過女主角。有佢攞過視後嘅，但係就我哋已經冇睇啦。嗰陣時已經冇點睇 TVB 啦，叫做下流上車族嘅，佢就攞咗視後嘅。咁但係就我都冇睇啦。但係嗰套女人最痛咧，佢真係好正，佢係演活咗一個為咗佢旗下嘅 brand 成功，佢會不擇手段嘅人，而瘋狂攻擊人，即係做好多揦渣嘢嘅人。但係你會覺得哇，好 make sense。喂，邊個公司唔會有啲咁嘅人啊？同埋佢應該演得唔會令你咁討厭咯。係啊，因為你會覺得好現實啊件事，同埋你會覺得現實，我公司就係會有啲咁嘅人咯。即係佢連有一集講，哇！你哋飲茶咁油膩嘅，我哋食 sushi 啦。我哋訂咗台去飲茶。哇，咁肥膩嘅，我哋係訂咗台去食 sushi 喎。唉，講到我口水都乾，好肚餓啊！食 sushi 啦。咁你講 sushi 都嚇人憎啩，但係你又覺得哇，佢真係好演活呢個角色。我哋食 sushi 我哋食 sushi 啦。好做作啊，做作到一個極點。但係呢個係好公司，每個人嘅公司都會有一個人咁嘅人咯。以前其實大家可能即係大家最記得會係呢啲即係所謂嘅，譬如名門望族啊、溏心風暴啊，或者你頭先講巾幗梟雄啊，大家可能會記得呢啲真係好經典、好經典。但係其實嗰10幾20年入邊，其實 TVB 更加拍咗好多咧。大家往後冇再點討論，但係依然好長留大家嘅心中嘅遺珠。係啊，如果大家咧同我哋一樣咧，都有啲咩你哋好中意嘅以前嘅 TVB 嘅劇集咧，或者有啲咩滄海遺珠，即係播完之後大家嘅討論度冇再點討論嘅話，你亦都可以喺下面留言俾我哋分享下你哋中意嘅原因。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follow 我哋 IG 同埋 Flash 啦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諗起鐘景輝，我就會諗起長江係我哋嘅脈搏咁。咩嚟㗎？即係佢永遠講嘢都係咁啊！算啦，呢個 skip 啦，呢個會剪嘅。唔係我幾想 keep 喎嗰句。長江係我哋嘅脈搏咁啊！唔該揾翻個素材出嚟。